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otter。我哋而家睇一個藍天海岸影朗豪嘅777尺3房2廁單位。呢個業主咧就諗住放租2萬宗。佢呢個主人房望翻出去就水藍天嗰啲屋仔啦，呢個屋苑嘅別墅單位。主人房就睇完，去望一望第二間睡房，個業主就擺咗大衣櫃喺度，景觀都係同向嘅。佢個客廁位啦，而家到客廁位都係有窗嘅藍天海岸設計，做咗企缸。佢第三間房可以當係書房啊、衣帽間咁樣啦。業主做晒啲入牆家私，因為個角落頭位有少少係五邊形嘅呢啲位。好啦，我哋出去個客廳，客廳前望咗個廚房先。廚房大細都 OK 嘅，一兩個人企入嚟都唔會太逼先。777尺呢個單位，客廳位佢呢度，佢飯廳客飯廳分明。last 最後望埋個景觀，望翻藍天海岸泳池景，別墅單位水藍天，前面呢啲矮矮地嘅水藍天岸叫做低密度住宅。好啦，之後仲有咩想睇話我知，我係 Potter。